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惠州上品網。今日嚟到咗長通禧園啦。咁長通禧園咧，佢就係高鐵站最近樓盤之一啦。因為咧呢度咧有星河單體，有長通啦，同埋其他嗰啲大大細細有好多盤嘅。咁呢個咧屬於次新樓嚟嘅。咁其實咧依家咧佢嗰啲新樓咧，其實都係有即係年初嗰陣時，即係去年年底咧都係有少少嗰啲尾盤喺賣緊嘅。即係話咧，目前咧呢個咧樓盤咧比較之新淨嘅。咁今日我哋呢套單位咧係105個方嘅，單價8500就可以攞低佢啦。呢度咧最主要咧係坐高鐵嘅朋友咧比較之方便。高鐵南站一落嚟咧，你步行就可以翻屋企嘅啦。咁呢度咧樓下啲商鋪咧全部都開齊嘅啦。咁左手邊咧有大潤發啦、天虹啦，咁右手邊咧去嗰個人民醫院咧都係非常之近嘅。呢度咧最主要就係地段啦。咁你買樓咧，你睇啱呢種地段咧，睇啱如果真係坐高鐵方面嘅咧，就可以嚟呢度望一望。長通禧園呢種戶型咧呢個業主咧係啱啱裝修嘅喎，佢好少喺呢邊住，佢都係喺深圳噶啦。咁大概咧呢套房咧，佢話咧裝修咧好似真係半年到，即係好似啱裝修冇幾耐嘅，具體時間你唔知，係啦，反正好新型嘅。我哋咧都係第一次嚟望，係啦。咁我哋依家咧就上去望望，到時咧慢慢俾大家介紹下。好，我哋等陣見，拜拜。然後如果係現實，我會選擇打破現實。喺你嘅世界裏面，我會選擇慢慢佔有。致命嘅世界永遠好動帶着可，我佢冇時間嚟望，愛情錯過卻唔可，再從開始走到結尾，那個不會變大個，但終要想要那個理由，有誰可以勸阻？要 UFO 仲有變數。Hello， 嗱咁依家咧我哋上到呢套單位呢度啦。呢套單位咧全新裝修啊，我估下咧呢套單位咧裝修咧就係啱啱1年左右嘅時間嘅，都非常之靚嘅。咁業主咧都喺深圳好少過嚟住啦，係啦。咁我哋喺入門位置同大家先介紹下先。咁呢個長通禧園咧，佢嘅嗰個電梯咧係要碌卡先可以上到嘅，所以比較嚴格啦。呢度有可視對講機啦，同埋呢個門咧，佢係有2道門嘅。呢個係實木門，咁出面咧有1道門就係呢個啦。呢個係發展商嘅交標嚟嘅，質素非常之高嘅。咁呢啲門咧佢係4合1嘅，有密碼、指紋碌卡、有鎖匙，係啦。咁你入嚟咧可以見到冇鞋櫃嘅，佢就買咗個成品嘅鞋櫃，同埋呢個細啲嘅。仲有一個餐邊櫃，仲有2個櫃喺呢個位。咁你睇下廚房先。哇！咁我哋入廚房之前咧，呢度仲有個櫃都係餐邊櫃嚟嘅。呢個餐邊櫃都可以擺好多嘢啊。下低咧都係有嘅嗰啲放咗啲煲米嗰啲嘅。咁我哋呢個廚房咧有4.5個積嘅。咁大家望到啦，佢擺咗個雙開門嘅雪櫃，同埋呢度都係有窗嘅。呢個位都夠啊，空間都非常之大嘅。呢個廚房4.5個積係啦。咁我哋呢個餐台咧，佢係擺咗個4人位嘅餐台。其實咧呢個位置咧可以放翻一個1.3米嘅圓台都係 OK 嘅，因為呢個面積咧我哋呢個開間咧即係加埋呢個餐廳同埋客廳連埋一體嘅開間咧，呢個空間咧呢個長度咧有接近7米嘅長度嘅，7米係啦。咁呢個深度咧有4.5米啊，所以話咧呢個房嘅面積咧呢個餐客廳呢個面積咧就要去到35個方啦，即係呢個空間非常之闊嘅。睇下啦，佢呢個包括呢個真皮梳化啦同埋呢個裝飾品啦，仲有呢個電視呢個背景牆。你而家望望呢個咧全部都係呢個係定製嘅嗰個定製櫃嚟嘅，玻璃門啦仲有呢個見光板咧，佢係用咗呢啲呢個應該係嗰個吸板嚟嘅都係非常之 OK 嘅。呢個電視台質素都 OK 啦，呢啲都係多層實木嘅。依家高鐵喺度經過啦，有些少聲音咁我哋到樓梯度俾大家望一望。係啦，呢個樓梯嘅長度咧都係有6米長嘅。呢個樓梯非常之長6米嘅樓梯大家出嚟望一望嘅景觀先。我哋正望下低咧就係高鐵嘅路軌嚟嘅啦，所以話咧呢個單位咧係有少少嘈嘅，係啦。咁呢邊咧我望一望邊度係高鐵站先係咁呢邊係高鐵站一般咧入站咧就係呢度過去啦。咁過路車咧可能會快，時速會高少少啦。一般咧入站車咧就冇咁嘈嘅，係啦。咁我哋呢個樓梯6米長嘅樓梯咧，佢擺咗一個洗衣機同埋呢個細啲嘅呢個露台咁呢個面積咧就有8個方啦。
呢個樓體面積8個方，咁佢呢個熱水器都擺喺出邊啊，仲有熱水器啊，同埋呢個擺咗個喺度休息嘅呢個細啲嘅凳啊，咁呢個佢都係雙層隔音玻璃嚟嘅，我哋俾大家望望呢啲質素啊，大家望望呢個玻璃質素嗱，因為發展商交標咧全部都係雙層隔音玻璃嘅，非常之厚呢啲玻璃，亦即係話咧，即係你瞓覺嗰陣時咧，閂埋窗同埋客廳咧，即係閂咗窗咧，佢會冇咁嘈嘅。因為咧呢個高鐵咧晚上過咗11點咧，佢都係冇車噶啦，班次就冇噶啦，所以話咧OK 嘅。咁我哋有啦，入嚟望望睡房區嚇，咁佢係2個洗手間嘅呢個戶型，係100個方嘅。咁第一個洗手間咧，佢呢個公區洗手間咧係做咗乾濕分離嘅，乾濕分離然之後咧，呢度有個飄台位，呢度可以利用嘅。你睇佢擺咗2個桶，同埋啲雜物啦、洗頭水啦、沐浴露啦。即係有啲人咧可能會中意呢個飄台咧，佢話嗰啲水咧會即係會飄喺上面啦。其實咧呢個非常之容易打理嘅，攞呢個花灑沖下乾淨噶啦。嗱，三格段啊，冇係三格段講錯咗，呢個係乾濕分離，呢個係洗面台，馬桶有啲細啊，即係對於我呢種體積嚟講嘅話，呢個馬桶係細咗啲嘅。我哋望一望第一間房先，係啦，呢邊第一間房嗱，呢間房嘅面積咧有10個方啊，10個方咁。第一眼望落去咧，即係比較吸引人嘅咧，就係望到呢個飄台上面嘅呢個收納櫃啦。咁呢個飄台上面收納櫃咧，即係好少業主咧會做呢個收納櫃嘅，即係望上去咧，即係有啲即係都幾靚下嘅，可以擺翻好多嘢啦。1.5米嘅床，然之後咧一門到頂嘅定制櫃。嗱，俾大家望望呢啲一門到頂嘅衣櫃啊，佢呢種咧就係叫做一門到頂嘅衣櫃啦。咁佢呢種咧。嗱，呢種衣櫃咧，佢入邊咧係加咗個拉直器嘅，我睇下有冇先，係啦，加個拉直器咧，佢冇咁容易變形啦。嗱，呢種即係望上去咧非常之靚啦。嗱，比普通嗰啲門櫃咧會貴些少啦。呢種一門到頂，係我哋睇睇第二間房。嗱，咁第二間房咧就細咗少少嘅，呢間房就8個方啦。呢間房咧呢個就1.3米嘅啫，呢個就1.3米，佢空間唔算太大啦。嗱，咁佢。呢個位置咧，呢個係冇飄台嘅，咁佢係呢個窗咧係即係落地窗嚟嘅。咁呢邊咧佢係定制嘅，呢個書台係定制嘅。咁呢個定制書台咧，呢個衣櫃咧就係2門。哇！呢個設計咧，呢個就有啲唔合理啦，因為開唔到，即係設計嗰陣時同埋裝嗰個冷氣位咧嗰陣時咧冇揀好位置啊，所以話咧有一扇門咧。開出嚟咧就擋住晒啦，係啦，咁我哋望望主人房，係啦，主人房係帶洗手間嘅，咁呢個洗手間咧，佢都係有乾濕分離嘅，見到未？佢呢個洗手間咧做咗乾濕分離，咁佢馬桶喺入邊係啦，馬桶喺入邊，洗手間面積都唔算太大啦，但係咧你都係 OK 嘅，因為主人房睇個洗手間咧會方便好多啦，係咪先？咁個洗手間嘅門咧都係呢種實木門嚟嘅。都係實木門啦。好，我哋望望佢入邊咁呢個房咧嘅面積都係12個方啦，即係唔算太大啦。佢1.8米嘅床之後咧3邊落床。呢個櫃咧同頭先嗰個次和嗰個係一模一樣嘅，一模一樣嘅。好嘅，咁都係大衣櫃啦，一門到頂嘅衣櫃一模一樣嘅，係啦，全部都係。咁我哋總結下呢套房嘅情況啦。房產證面積咧係房產證面積係105嘅，係啦。咁依家業主報價咧95萬，底價咧90萬可以交易呢套房，90萬可以攞低呢套啱裝修好全屋定制嘅。單價計落嚟咧就8500一個方。如果大家中意呢個片區想買高鐵站附近嘅咧，就可以睇睇呢種單位，面積非常之大，空間都 OK，係啦。咁我哋呢一集講到呢度，下一集再見，拜拜。